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Christine 啊。首先歡迎你翻嚟我呢一個 channel 啦。咁我喺呢個 channel 咧會 share 好多關於事業啦、工作啦、揾工啦、或者啲 wellness 嘅一啲 tips 嘅。希望大家可以即係透過我呢一個頻道咧，去了解到一啲專業嘅意見啦。因為我自己本身係一個 headhunter 嚟嘅，咁我亦都喺5年前開始咧，就係有幫好多揾工嘅人去寫好份 CV，教佢哋揾工，教佢哋面試，攞到個 offer，亦都係見證住佢哋一路去成長啊、升職啊、加人工啊咁樣。咁我好相信咧，唔係淨係揾工先要揾我嘅，即係有時喺事業上面，我哋面對好多唔同嘅挑戰，即係有人就有是非啊各樣嘢，咁其實咧都係有得解嘅。而我亦都覺得咧，我哋要越嚟越去努力去喺個職場上面去發揮。咁其中一個亦都係關於 EQ，我成日都分享嘅就係，我哋因為有 AI 啊，亦都有好多 global 嘅一啲 competition 咧，其實而家工作嘅數量咧係比以前少咗嘅。咁我哋咧要好好咁樣控制到自己嘅情緒啦，亦都係 develop 一啲即係而家好需要嘅一啲 skills 啊，咁令到我哋喺職場上面咧繼續可以去提升啦，去如魚得水啦，去升職加人工啦咁樣嘅。咁咧今日我想同大家 share 一個即係返緊工嘅時候嘅一啲職場上面嘅一啲技巧啦。唔知大家有冇遇過職場霸凌啦，或者你返工嗰個environment 係比較多 rumors 啊，多呢一啲小圈子啊，係啊，即係俾人 bad mouth 啊，或者係即係好多即係言語上面嘅一啲霸凌啊咁樣嘅。我哋咧俾人 bad mouth 或者係遇到呢一啲職場霸凌咧，其實都幾影響嗰個信心嘅。特別係如果你本身唔係勁有信心嗰啲，即係有一啲揾工仔咧，佢係勁有信心咧，其實佢點樣俾人 bad mouth 佢都覺得冇乜嘢，係啦。咁嗰啲就另一樣嘢啦，係啊。咁但係如果我哋係因為呢一樣嘢而影響到我哋嘅信心嘅話咧，咁今日我想同大家 share 幾個唔同嘅 tips 啊，點樣可以重拾返信心，同埋我哋點樣去應對咧，即係呢一啲critiques 啊，或者係俾人喺背後係咁話自己啊咁樣。其實呢個 topic 都唔容易嘅，即係喺我去做準備嘅時候，因為呢一樣嘢，我覺得即係唔係話我教咗你點點點就等於一定搞得掂，因為始終把口係生喺人哋嗰度。即係我雖然好想幫你掌佢個嘴，但係但係有時我哋都唔可以咁樣，我哋控制唔到啊！掌完之後，可能佢都繼續講啊咁樣。咁所以咧，首先第一樣嘢咧，我都會建議大家咧，就係你要接受咗先，你亦都要某程度上咧，放翻下你自己嘅身段去 accept 咗唔同嘅 critiques，或者係如果咁啱你喺個廁所入面聽到佢哋喺度 bad mouth 你咧，咁你都要接受咗佢先。亦都接受咗自己情緒先啦，因為聽到呢啲肯定唔開心啊，所以如果你喊啊、嬲啊、焦慮啊、抑鬱啊咁樣，咁呢啲咧都等自己嗰一個 emotions 咧要過去咗先咯。係啊，咁所以呢一樣嘢真係時間可以幫到我哋啦。咁同埋亦都要點講咧？可以睇翻我之前嗰幾條片啊，即係我哋面皮要夠厚啊，係啊，唔好玻璃心啊。咁我哋要時刻去 aware 到我哋自己究竟係有冇玻璃心咧，定一話係佢真係咁樣話我係啱定唔啱咧？同埋面皮一定要夠厚先啊。係啊，咁咧第二啦，就係呢一樣嘢係好難做到嘅。咁但係咧如果你決定豁咗出去，好想留喺呢度，又好想平息到呢一樣嘢咧，我建議咧一定要嘗試下去同即係 bad mouth 你嗰個人咧去 communicate，而呢一個 communication 咧唔係去鬧翻佢轉頭，係啦，係去真正真心去認識呢一個人。
即係佢究竟點樣睇你咧？即係佢點解會突然間 bad mouth 你咧？係咪做咗啲咩佢覺得好唔滿意咧？咁當然啦，你同佢 communicate，佢有機會其實佢都閂埋道門，佢唔想同你 communicate。可能你之前講咗一句嘢已經傷透咗佢個心咁樣，咁都有機會噶嘛。咁所以咧就嘗試下去主動啲去 communicate，同埋要放下身段，即係唔好覺得，唉，我而家俾你 bad mouth，我都而家嚟問你啊，我真係好叻啊，咁樣就唔好咁樣，係啦，即係調翻轉，可以用一個平靜啲嘅心情啦。咁你可以問佢啊，你有冇時間同我去食個 lunch 啊，或者去飲杯咖啡啊？我即係最近都聽到呢一樣嘢啦，係咪我之前做咗啲咩令到你覺得即係唔係好 comfortable 啊？你介唔介意同我 share 下？我都會好肯去聽啊，咁樣。咁咧，你話咗好肯去聽咧，就麻煩你要聽晒成個故仔啊，即係唔好聽聽下嬲嬲地話，我都唔係咁樣，咁你就走咗去，咁啊真係搞唔掂啦。咁所以真係要放下身段去聆聽啦。如果佢真係肯同你傾嘅話。咁如果佢話我唔肯同你傾啦，已經傷透咗我嘅心啊，我唔想再同你講嘢，或者佢原來本身佢都根本係攞嚟笑嘅啫，佢係即係佢自己有唔知係自卑心態啊，或者各樣嘢，佢就未必想同你再溝通。咁呢一個咧，你都唔好太過 take it personal，因為每一個人佢可能自己面對緊嘅問題都唔同嘅，咁你做好咗自己個 part 就已經足夠啦。係啊，咁如果你發現咧，原來成間公司都係咁㗎喎，即係每一個新人入嚟咧，都會咁樣俾人話㗎喎，或者係佢哋冇嘢都會揾嘢嚟講㗎喎，或者會作嘢啊咁樣啦。咁好正常㗎，即係唔係講緊話吓，點解會有啲咁樣嘅公司啊？係有㗎，係都好出名添㗎嗰啲公司。咁當然而家就即係都好更加出名啦，因為公司搞唔掂。咁但係即係呢一啲 toxic environment 其實唔係淨係細公司或者 local 公司有，即係 even 係一啲即係上市公司啊，或者大公司啊，或者全球嘅企業啊，都有呢一啲情況喺度嘅。咁如果你真係發現哇，原來成個 environment 係咁 toxic，而你係接受唔到嘅咧，咁就唔好令到呢一個即係 toxic environment 令到你自己影響到嗰個情緒啦。咁啊，趕緊去走啦，即係或者 within probation 你好揾到工就走啦。即係因為如果你接受唔到嘅話，你只不過係會令到自己更加唔開心，或者越嚟越冇信心咯。咁所以即係如果你決定要走咧，就係啦，就快啲走啦，就唔好俾佢 ruin 到你自己嗰個心情啊，或者你自己個自信啊咁樣。係啊，咁第四啦，就係譬如我頭先教咗你哋大家做咗幾樣嘢啦，即係溝通又好，接受又好，或者係離開又好，各樣啦。咁去到一個點講咧，一個總結啦，可以咁講，就係咧，唔好 take it too personal 咯，因為第一我哋控制唔到人哋講咩啦，咁第二就係即係每個人都會犯錯嘅，即係即使你話啊係啊，我原來真係咁啱講咗一句，我係令到嗰個人係好唔中意我，即係佢以後都唔想同我講嘢啦咁樣，咁都唔好話將呢件事 take it too personal，或者係令到自己係即係久久未能平復啊，或者係走唔出嗰個陰影啊咁樣。因為即係點講咧？有時要學識去原諒自己，亦都要原諒別人啦。因為第一就我哋控制唔到人哋講咩啦，咁我哋嗰度亦都可以控制唔到我哋已經發生咗嘅事嘅。咁所以咧，去到最尾就真係我會建議大家去 focus 翻有啲乜嘢我哋可以去做得到，點樣我哋未來可以做得更加好咧？即係如果我哋真係做錯咗某一樣嘢，俾人 bad mouth 咁。點樣我哋可以去扭轉到呢件事，或者係平復翻對方嘅心情，或者係平復翻自己嘅心情，原諒自己咧？咁呢一樣嘢都好緊要，因為你原諒唔到自己咧，無論係大小事都好，你原諒唔到自己咧，基本上你就即係好難翻去build 翻你自己個 confidence 啊咁樣嘅。咁所以都係一啲即係 tips，我想同大家去 share，即係唔好話即使你做咗啲咩都好啦，都唔好同自己過唔去咯。反而係過去咗
之後再去諗點樣可以做好啲，去 build up 翻自己個信心，呢一樣嘢係好緊要。咁我哋慢慢都係即係喺呢一個職涯上面咧，係去成長啊，同埋慢慢去進步，所以冇人 expect 你係一嚟已經要做啱晒所有嘢，或者係一份工就要打到尾，或者係唔啱都要繼續 stay 喺度。其實冇絕對嘅呢一樣嘢。咁如果你今日都有呢啲情況發生，你又好想揾人傾嘅，咁歡迎你可以揾我做 career 嘅 consulting 啊，或者 coaching 啊，睇下我哋點樣可以 overcome 到呢一樣嘢啦，咁樣嘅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。咁如果有咩問題嘅，咁隨時可以揾我啦。咁我亦都嚟緊會再分享多啲關於職場上面啊，或者揾工啊嘅一啲事嘅。好啦，拜拜。